具 TV 第3季第2集，係咯，一次過坐咗4個壯男喺度，後邊有2個壯男做 backup， 再後邊有2個壯男玩緊玩具，係啦，犀利。跟住就係原形不露嘅，原形不露勁啦！今日係我哋嘅變形金剛日啦，因為先我哋會爆唔係爆係原形不露咗呢個 3A 嘅第5集嘅柯柏文之外咧，我自己咧一陣間就會去實地就去尖沙咀某商場嘅某大連鎖店咧，就直擊佢哋個首賣會啊！因為據聞嗰度咧 Hasbro 有幾隻人手上色嘅，有文哥，係啦，德國有呢一個 Bumblebee， 係咁啊另外仲有頭盔。120隻係嘛？係唔記得幾多隻啦，咁啊仲有呢一個真主可以朝拜啦，有文神喺度啦，有 Ben Lai 啦，等等嗰啲，即係Hero 嗰啲咁嘅頂級嘅 Transformer fans 都喺度嘅。咁如果真係你哋玩開心啲。如果唔知道而家聽到，其實都仲撲得去動講一次嘅。係，其實我都想見下個 Victor 嘅，我相信佢都仲喺度。因為嗰班超級 fans 好似有據聞睇完個首映禮之後就順住就去。係啦，不過我就擔心佢哋睇完個，佢都唔係首映禮嚟嘅，即係睇完套戲之後咧，可能對隻嘢冇興趣。我係驚緊呢樣嘢啫。咁但係就好多人對嗰隻手遊好有興趣喎，因為得個82隻啫喎。係，咁啊呢個冇得，其實你問我有興趣嘅，但係即係要讚一讚呢一個孩之寶嘅宣傳同埋呢一個市場嘅朋友，先使呢一個3000蚊攞個即係呢 VIP 證。再喺現場再使3000蚊，你就可以為所欲為啦。咁就可以嗰隻係送嘅。係啦，咁啊為所欲為嘅浴金係6000蚊。但3000蚊嚟買咩啊？即係孩之寶嘅變形金剛產品，淨係變形金剛產品。係啦，你諗一諗，你排頭嗰100個嗰啲友仔有邊隻佢冇㗎？哇！咁其實佢3000蚊即係掃咗大部分嘢走。係啦，因為佢啲價錢都比較低啲㗎嘛。其實你如果買都買到好多喎。係啊。兩睇你其實可能買一隻 MP 夾一隻細隻嘅 Transformer 咁已經條數齊翻。MP 係。咦？點解我個畫面係好似冇人咁嘅？我有啊。我睇，我睇到。頭先我睇到個韓國朋友 join 咗 JD Kim 啊，其實係 JD Kim 啊。係 Hello JD。JD 啊，識啊，係啦。佢講咩？我 high so JO 啊，咩唔識講韓文。JD 就係我哋嘅頭雕嘅 Paint Master。係啦。佢都好常即係韓國嘅朋友喺呢方面 expert 喎，真係。佢哋係好似有專門美術學校係讀呢啲嘅，即係所以佢哋係可能咧，你識一個你就會識到一大班，因為佢全部啲身邊啲朋友都係做呢啲嘅。即係咁其實應該係屬於雕塑係，佢係挑真人嗰雕塑係，佢有一係嗰啲會係咁樣。係啊，但 JD 就咁啱，佢又唔係讀美術。佢就係跟師傅學嘅，所以好勁嘅。其實要跟師傅都好少。頭先我哋咧得塊板咧，都得30幾人睇，而家咧都上到90幾。9萬係嘛？9萬人啦。係。咁可能我哋開始可以。唔係而家唔想抌得，即係抌大家太多時間。因為點解我哋正常都係有個 hi 喎 ，JD Kim 真係 hi 我哋喎。OK。Hello JD，hi，can you 講廣東話？阿 Sir，係咯，好嘢喎！真係有韓國朋友。頭先有個 Patrick 咧就話我哋好畫面好清呢次。都真係要講一講。清咗喎。由今集開始，我哋即係首先要鳴謝就係我哋嘅 director 阿迪，佢真係揞荷包揞咗都唔少錢喺呢個硬件上面嘅 upgrade。即係而家其實我哋係用緊一部Sony 嘅 HD 攝錄機拍緊啦，咁同埋又直出呢一個Mac 機，同埋有一啲即係我已經唔識嘅先進嘅科技喺度試用緊。咁啊，希望嚟緊喺製作方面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個進步啦。咁同埋即係有時收音收得差，我哋知嘅，我哋亦都即係嘗試緊用唔同嘅硬件或者方法去解決。咁希望即係今集開始正，咁啊拍外景更正。咁呢一個俾少少時間我哋啦，好冇？係啊，咁今晚見到畫面可能會複雜啲㗎啦。除咗有我哋個樣之外，可能有近鏡，可能跳嗰啲畫面都唔頂㗎。係，同埋仲有其他即係可以即係。喺直播嘅時候 insert 一啲additional 嘅資訊落去，咁呢個係我哋即係而家仲努力試緊嘅。我哋睇唔到，不過你會睇到。係啦，咁務求做到最好啦，因為一陣間我哋一陣間又出去做 live，咁啊所以大家今日真係多嚟睇。同埋晏晝我哋喺朗豪坊做咗個 live 啦，就係啱啱 hot toy 嗰隻 Mark 47咧，
大卡嗰隻啦，係啦，咁有人料啦，咁我哋嚟開波啦，講翻個正題先，就係今日叫大家上嚟，其實都成日嚟嘅啦。不過近呢個月真係忙得不得了。其實都講一講啊！如果即係大家有睇下會唔會 TV，可能真係幾集冇見過阿嘉。係咯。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個仔仔就嚟出世啦。都係啊！嗰日做呢隻嘢即係成個禮拜都冇翻屋企，淨係做個色板嗰一段時間真係成個禮拜都冇翻屋企。但係你有時間，峰哥睇住啊！開始啦，係嘛？突然之間好耐冇嚟咧，好似唔係好識開始咁啊！即係又係即係 Transformer 嗰 part 啦。咁咁啱其實我哋公司上次第4集就冇做到嘅，因為其實第4集同第5集個造型即係基本上大部分都一樣，但係其實佢好多小細節你就真係好仔細睇你先會見到唔同嘅。咁所以即係你話有冇做到第4集咁啊？其實而家買翻第5集都 OK 嘅咁因為其實本身第4集其實我哋可以有對比嘅，不過我想一陣先。咁但係真係話兩隻即係第4集嘅 Opperman 同第5集嘅 Opperman 拍埋咧，其實真係只係喺一啲細節位嘅顏色係有少少出入，佢基本上可以話冇改嘅。你啱我見到有位師兄問係咪咩賣13,000嗰隻？唔係，呢個係 3A 出嘅賣3000幾蚊嘅啫。Action figure 係 Action figure 可動，一陣間你就知道啦。咁13,000嗰啲我唔係話唔得嘅，但係何不唔俾少1萬買個可動，我仲可以喐嚟喐去咧？咁就即係又講翻隻嘢啦咁樣。即係其實大家可能好多人都有玩到我哋上一集第3集嘅 Opperman。咁其實咧第3集可能你去仔細去睇一啲嘢，你會發覺原來同電影係有多少出入嘅。咁咧因為其實當其時做嗰隻嘅時候，個資料唔係好齊全嘅。咁我哋今次做呢個 Opperman咧，就變咗佢電影公司起碼正則背高清嘅俾到翻嚟，咁然後我哋就跟翻嗰個外觀去畫。所以你話身形上壯健啊，或者係啲手腳粗幼啊，即係佢比較壯啲啦，即係你睇到佢比較闊啲，你睇見到個胸肌咁大，條腰咁幼咁嘅樣。咁你咁咯？我冇嘅。新無光對。咁跟住即係去做翻而家個造型，我諗整體上你話細節啊，全部都應該跟得翻電影嘅，或者係個別有啲嘢其實我哋可能再加多啲細節，因為其實或者佢相入邊未係好清，我哋會再執翻再清啲咁樣樣。咁呢個 Opperman 咧就同上一隻個高度係一樣嘅，即係都係19寸，咁就全可動啦。咁今次嗰個可動關節係幾多隻喎？幾多隻啊？其實有幾多個 point 啊？咩70啊、80啊？其實我咁樣數咧係有99嘅，標好似寫78，99係啊，99官方宣傳係 over 90啊嘛。係啊。咁啊嗱我哋話到你淨係隻手指都實啦。係啊，手指一隻手指有4個關節啊。係咯，即係40咯。咁啊，即係簡單扭一扭啦，定還是轉一轉啦咁樣。5個10乘4。因為其實呢個係手板嚟嘅，所以咧係要小心啲，比較要温柔啲嘅。我哋唔敢掂佢。係手板就稍微温柔啲。但係同個 Final Product 係一樣咁多關節。其實大家可以睇下個背，都係呢啲真係貝多芬嚟嘅。睇下佢嗰個背肌，其實咧個喉上邊咧，可能你會即係要 zoom 得好近先見到。其實個喉咧，佢今集嗰條喉係有做到啲好似嗰啲燒氣喉，有少少彩光藍色黃色嗰啲咁嘅彩光。我唔知影唔影到啊？係咪啊？而今次哇咁 in 啊！今次部機咁清，應該 OK 係嘛？喂，正啊！我哋都睇 live 啊，大佬唔知自己拍咩㗎嘛？好清啊！因為今次係猛讚清同埋啲聲。係啦，咁啊可能你都見到嗰個喉管。咁其實咧而家呢個版咧，因為其實至少手板我哋做電鍍比較困難啲，咁所以呢個咧係攞去噴嗰啲模型油嘅電鍍嘅。咁到時候係真係會出翻個電鍍件，即係呢啲喉啊呢個咁嘅筒啊都係會做翻電鍍嘅。咁就睇完個背啦，咁你睇下下低嗰啲使唔使 zoom 下啦？係即係睇譬如話腳嗰啲線條咧，同埋佢嗰啲 detail 位好靚。即係其實大家頭先睇嗰陣時已經見到本身正面啦。咁我真係最欣賞係個頭。佢入魔嗰陣時呢一個即係黃海膠版 Opperman咧係好吸引嘅嗰個樣，即係半邊面紅色，半邊面呢一個藍色。唔講呢個，大家喺入場睇咧，你就明我講咩㗎啦！真係真心過癮。咁另外其實我知道而家阿 Walker 即係我哋而家嘅 cameraman 變咗就喺度睇，即係
碌緊佢隻腳啊，咁其實如果轉頭都係碌一碌，另外側跟佢嘅裝備嘅，譬如話啲避刃啊。劍啊，正常版嘅頭啊，正常版頭，影到呢個等，影到呢個頭，佢咧其實我哋而家就賣2個版本嘅。咁個網上版咧，因為其實佢今集電影我諗應該大部分都係出呢個紅色面嘅頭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變咗將呢個藍色面嘅頭咧就攞咗去做網上嘅限定版，即係特別版咁樣樣啦。咁就係啦，喺買特別版先會有呢個成個頭藍色，因為其實咧有啲人話我點解話你不如出啲換件換落個頭度啦？其實因為佢個頭咧本身淨係個頭可能都拆咗20-30件。如果我換件俾你，因為佢好多件都出唔到帽啊，所以拆得好碎嘅。咁如果我換個頭俾你，可能你換件上面就好唔方便。咁啊變咗我哋就直頭不如出多粒頭俾你啦。咁有啲人又中意我個頭插第2度啊，咁啊就自己玩啦咁樣。咁頭咧就佢眼上面咧係有燈嘅。咁其實咧無論半紅面嘅頭好，或者係呢個原色嘅藍色頭都好，都係有藍色燈同紫色燈可以 switch 嘅。即係啲其實佢有個掣喺個額頭度嘅。咁個額頭上面嗰個掣就可能你撳第一下佢就會紫色燈，再撳一下就變咗藍色燈，再撳一下就掣。係啦，咁就一個頭有2個顏色燈，因為始終咧我可能一個頭出一個色俾你，你就覺得有啲美中不足。因為佢喺電影度咧，其實個眼係漸變紫藍變紫。咁啊係啦，咁啊或者可能有啲人就覺得喂，不如一次過出晒，因為佢無論藍色頭好、紅色頭好，其實都有2個顏色嘅燈。咁啊盡量去做翻似翻電影設定嘅嘢咁樣啦。咁就嗱，我哋而家擰翻個正面啊，咁就係嗱，記住我係要包埋個頭，即係包埋個正常頭咁。冇問題，冇問題，係啊，德哥已經私火，已經訂定啊，唔好諗嘅啫。咁就睇翻隻版，今日 sorry 啊，即係有少少亂啊，好耐冇嚟過。咁啊睇翻隻版啦，咁啊少少可動睇下，因為其實始終呢隻版咧就成隻都係即係電腦 3D 打印嘅光敏樹脂，即係光敏樹脂，大家有學過 terms 我哋光敏樹脂打 SLA 跟住之後就係佢攞光敏樹脂出嘅全部件都係光敏樹脂出嘅。咁所以其實佢可能係比較腍身啲或者脆。咁但係其實有啲件咧，我哋已經係直頭攞嗰啲 CNC 機攞彩鋼嘅。不過就始終鬆緊度係有異嘅。咁我哋簡單睇下個頭啦，即係可能係呢啲樂頭嘅動作啊。其實佢頭後邊有件件係軟膠，佢可以樂高個頭。係啊，都摸到係。左右啊，呢啲擰頭啊，呢啲基本做到嘅。咁然後咧可能旁邊呢啲位置呢啲係可以即係方便翻個肩胛嗰陣時。因為佢個膊頭咧，其實我可以係啦，係可以。即係咁樣去上咁變咗佢可能佢有啲頂啊，因為佢其實我睇 trailer 咧，因為其實我都係睇 trailer，佢有個動作咪2隻手抽嘅大黃蜂，係再抌翻落地，冚落去個膝頭哥度嘅，就係呢個抽住2隻翼嘅，就係呢個夾起咗。係啦，咁其實我未正式試呢個動作，只係我想嘗試去做得翻呢個動作啦。我未擺過，因為我又驚整爛隻版。咁但係最得意係咩咧？咁啱我同事配合咗大黃蜂2隻翼係可以掹出嚟嘅。咁你就真係可以掹嗰大黃蜂嗰2隻翼揸喺佢嘅手嗰度。即係突然間講翻大黃蜂，其實大家如果真係有上翻開 FreeZero 嗰個官網咧，咁其實一門3傑。咁啊，柯柏文啦、大黃蜂啦，同埋隻咩仔話鬼仔啊？電單車係亦都咩名啊？我唔知啊，我哋公司就叫佢綿羊仔。中文大家都會理解到，因為一講綿羊仔，大家都知道個就好 Q 嘅啫。係啊，綿羊仔。咁啊係咯，我哋就出咗啲比例爭幾遠啊？大黃蜂同柯柏文。其實柯柏文就做19寸，大黃蜂就15寸，因為其實都係跟翻我哋上一次做第3集嗰個比例。因為其實咧有啲師兄就話點解你做啲比例咁奇怪，大家唔係等身。因為例如柯柏文做19寸，其實19寸都係緊做晒佢所有細節，因為其實好多嘢你知道可能開 ABS 冇，即係出唔到、啤唔到、走唔到水嘅。咁變咗其實我做19寸做呢個細節咧，都可能未夠嘅，有啲嘢我都好緊去做。咁啊大黃蜂又係，如果大黃蜂咧等比，其實佢到柯柏文腰以上少少嘅，即係大概係如果係19寸啫，應該10寸到啦，9寸10寸到啦。但其實係好細隻嘅，你好多嘢都做唔到，變咗我哋如果睇翻個圖，覺得喂可以出晒所有細節嘅情況之下做到，而又可以細過嘅尺寸，其實大黃蜂做15寸差唔多。咁你話細少少梗係得啦，不過即係有時你2隻擺埋咧，你尺寸差太多，其實又唔好玩嘅。咁變咗
好多咯。咁然後架電單車仔就係8寸高嘅。咁點解佢突然之間咁大架咧？咁其實佢大尺寸個原因係因為佢其實係1:6㗎。咁佢就係照翻嗰個車，即係嗰架車個實物嘅屬1:6尺寸。咁其實你係可以拍埋去同其他嗰啲12寸嘅嗰啲好玩啊！嗰啲就同埋電單車咧，因為其實可能大家睇咧，即係覺得電單車好似你又冇乜堅力嘢可以做咧。嗰個電單車咧，我遲啲攞上嚟，好過癮。佢嗰個眼啊、嘴啊，全部都可以獨立喐嘅。咁即係可能佢擺啲表情，佢上面咧其實咪有個燈杯上面頂咪有兩行好似眉咁嘅嘢。你可以擺嗰啲斜眉啊、內曲眼啊，或者耷眼啊、個嘴歪嘴啊，或者之類嗰啲。其實嗰隻嘢個可換性好高嘅，即係你可以擺到啲好多好得意嘅。所以唔使擔心，其實冇離題嘅，因為可能跟住下個禮拜我哋又玩大黃蜂，再下個禮拜又玩鬼仔啊！好似個鬼仔呢件嘅兵器，講下呢件嘢，呢個盾好似好多嘢玩呢度。係啦，係咪啊？係咪啊？我本身未講啲特效係真。哦，唔緊要啦，我哋sorry 啊，逐個講關節。哦，唔係，我講埋一配件先咯，講埋一配件先。個盾啊。咁咧其實個盾我都下咗好多苦功啦。咁啊，其實個盾咧喺戲入邊咧，佢係可以變形變翻做支炮嘅。咁咧其實佢嗰個變形咧本身，即係除咗拉開兩邊之外咧，即係可能係咁樣可以擘開兩邊之外咧，其實佢有好多嘢都唔係好合理嘅。咁要將合理化係好困難，因為其實佢成個 Transformer 咧係好多啲變形金屬啊咁嘅嘢。佢除咗拉開之外咧，其實佢上面呢度有兩片夾咧，係我哋係攞個軌道咧係將佢移過嚟嘅。咁我唔知鏡頭睇唔睇到，即係可能係呢個嘢，佢呢度有條軌嘅，我哋係即係沿住呢條軌移過嚟嘅。sorry 啊，你淨係因為我反過嚟咧，我唔係好喐到佢。咁移過嚟啦。咁而家可能睇到呢個有少少搖啊。到時我貨咧會好啲，因為板其實佢啲膠料唔夠硬淨。咁跟住之後咧，佢個盾前方呢度咧係可以擘開嘅。咁左右擘開啦咁樣。咁然後就即係大家可能比較關心啲就係炮啦咁樣。咁其實炮咧，我咧做呢個咧就做換件嘅。咁係磁石換嘅磁石換件。咁點解會去做磁石換件咧？因為其實可能有啲人去睇過即係早前某公司去做啲變形啊嗰種，但係其實因為咧呢支炮喺入邊嘅時候係呢個尺寸嘅，變出嚟係咁嘅尺寸嘅。其實佢個長度差唔多佢5倍嘅。喺物理上面嚟講，你係冇辦法做得到佢真係拉出嚟嘅。咁始終我哋做呢啲即係本身都已經唔可以變形嘅變形金剛嘅炮，即係咁講嗱。點解？呢個要講㗎。呢個大家理解。我中意。點解要咁講咧？因為其實唔變形嘅變形金剛，因為點解？孩之寶本身批版權嘅話咧，係唔會批變形俾人哋㗎。所以其實你唔會見到有拉繩正版嘅嘢係會變到形嘅。所以個別有啲 crossover 啦，有啲 crossover 佢同人哋夾名嘅就會好啲。咁但係可能佢正式批出嚟俾人哋做嘅呢啲咧就唔會話變到形嘅。咁所以又即係盡量想去貼近翻電影入邊個還原啊。因為可能好多人買我哋 3A 嗰啲都係想買翻電影入邊真正佢出嚟嗰個樣。可能話我夾硬將佢伸縮出嚟，你未必滿意嘅，咁所以就做翻再似翻電影啲。咁其實咧無論話前面呢段啦，後邊呢段其實亦都係嘅。咁你睇到後邊嗰段咧掹出嚟係得咁大嘅啫，但係佢變出嚟嗰碌炮咁長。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若然要將呢個咁嘅，而家見到佢係用磁石去做磁石㗎，幾好嘅。因為其實近年咧用磁石係會比較方便，因為好多時又用嗰啲筍位咧掹插咧，好大機會其實就係46我換電真係換到流汗啊！真係堅流汗，係咪啊？係因為其實掹插其實都好容易鬆。我都想買，我諗嘅。嗱咁呢支炮咧，其實係呢度有3個窿啦。咁我哋都係可以着燈嘅。咁等等啦，好似冇電啊！未入啊 ，sorry 啊，冇電啊。咁三盞燈係紅色嘅，咁就1、2、3咁樣。即係頭同埋架撐都可以着燈啦。係啦，咁其實即係對我哋公司有信心，應該就 OK 嘅。即係燈呢啲係小問題。咁跟住之後咧，嗱呢兩個就炮㗎啦。咁然後咧，呢個特別版嘅頭咧，大家見到佢係一個即係佢人樣啦。咁其實係可以換翻去換翻嗰個面具嘅。咁其實佢換面具呢個亦都係用磁石㗎。係喎，正喎，磁石喎。咁有啲人咧問點解你唔好似上次嗰個
走佬柯柏文，即係嗰個爛達達嘅潛行版啦，比較多生鏽跡嗰個，一樣係直接將個口罩冚上去個面度，而係即係可能我哋係成個面咁樣換落嚟咧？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即係呢隻係要即係盡量去貼近呢個電影入邊嘅等等啊，貼近翻電影入邊嗰個樣啊，咁變咗咧，其實佢個口罩同個面入邊咧，我縮翻做等比咧，其實佢得2個 C 嘅啫，2個 C 即係幾多？0.2 mm， 你冇可能將個0.2 mm 嘅嘢啤出嚟，而且揸順手係唔難嘅。咁如果我要將即係一係咧就將呢個嘴凹得好深，一係就將呢個口罩突得好勁，咁所以我就直頭就將佢換件即係還原翻最真切。喺外形嚟講，其實反而換面仲正。係㗎，即係可能有啲人會問點解，即係會覺得佢吸上去係更上一層樓。但係其實有時你去做好多嘢咧，你會令到佢反而個像真度跌咗。咁我就即係去做呢啲嘅嘢嘅時候，我就好想還原到好多。即係好多時講製作咧，係我哋都要顧及就係嗰個生產上究竟可唔可行？咁我哋如果外觀同埋個可換性咧，我哋好多時都要喺呢度攞個平衡，會攞得好好。因為有啲嘢真係完全生產唔到嗰啲情況底下。咁咧即係講到咁上下，即係仲有把劍啦。哇！呢個真係要講嘅。呢把劍都係成16寸啦冇啊？有㗎，應該17寸咁上下啦。咁把劍啦，即係亦都有加到佢嗰啲外星字啊，而且把劍咧，其實可能你仔細睇咧，呢個係嗰個拳人秘人啊，佢同嗰個大黃蜂講 Forgive me 嗰度，跟住之後懟佢。咁啊係啊，咁呢把劍咧，其實佢上面係有個挑空，加油啊！佢挑空挑穿咗嘅部分嘅，咁睇唔睇到？係喎。係啊，把劍係挑穿咗嘅。係啦，一啲細節上面係，因為其實佢原設本身把劍就真係挑穿嘅。咁但係其實挑穿咗肉色嗰個位置，你要見到通咗個位啦，見唔見到？手掌肉色嘅時候就會見到噶啦。係啦，咁其實把劍咧個柄咧喺開帽上面，影唔影到啊？個劍柄咧影個劍柄。嗱個劍柄咧喺開帽上面係好困難，淨係呢個劍柄。我見到係差。呢把劍咧其實係有6、7、8，總之好幾件啦。呢個劍柄都分咗幾浸去出，因為其實出到正面花紋，出唔到側面花紋，所以呢個位都拆咗幾件。睇到係拆幾件。係好花功夫啊！所以諗呢隻嘢係諗到頭都爆埋。因為咁我自己覺得就係做即係而家呢一種咁樣嘅近年呢個柯柏文嘅呢一種 design 咧，佢其實好多時都會係好多件冚好多件。咁如果你做生產嘅時候咧，你要有個取捨，你點樣去即係點樣去表達到佢係有一個 layer， 有幾個嘅層次，而又唔會真係喐，即係妨礙到生產咧？呢個係好困難咯。其實我唔係睇貓紙，我係睇緊大家可能問啲咩問題咧。你問嘢我會答㗎，我如果睇到，但係有少少係按緊拉，同埋我都想即係叫花多少少時間講少少自己嘢啊，即係。好開心咁樣見到，其實而家我哋做呢個直播，即係唔好以為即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即係喺硬件上面我哋要克服咗好多嘢。咁同埋真係要衷心地即係讚一讚阿的，佢喺呢一件事上面其實落咗好多功夫。即係大家睇得咁開心、咁清，收音收得咁清。今次其實一個試驗性質嚟嘅，即係但係我哋真係喺後邊。或者特別係阿的喺後邊做咗好多嘢，即係無論即係我哋自己團隊點樣去有一啲新嘅改動啊，喺呢一個硬件方面點樣去推啊，點樣去採訪。其實阿 Brian 走咗㗎啦，佢而家趕緊過呢一個攝咗過嚟就係呢一個尖沙咀就睇你哋班大哥，我去唔到嘅排隊去玩呢一個變形金剛去呢個玩具反9成，我好妒忌㗎，老實。Anyway， 我申完啦，繼續。有師兄問價錢同埋點訂，呢個我最尾我講晒成隻嘢之後再同你講。嗱咁啊頭先睇過即係頭可動啦，頭嘅一啲可動，即係可能鼻可以拉出啦，係啦。着燈就撳呢度啦，咁然後嘴可以換啦，膊頭呢啲可以喐啦，就係俾佢因為佢手臂向上啦，即係可以即係咁樣膊嗰種啦，咁樣向上啦，咁然後入邊咧每個位置都係全部做跳刺嘅，所以佢會即係咔咔聲嗰啲咁樣樣，即係就唔係話。呢個跳刺啊？跳刺即係跳刺係啦，即係因為佢一個牙咁樣咬住嘅。咁啊，然後去睇其他啦，即係落啲就手臂之前我哋睇下腰先啦。
咁啊腰可能左右啊，左右腰啊，咁呢啲其實上腰都可以喐嘅，不過上腰比較實淨少少，我就唔扭住。哇！你板都可以咁樣扭，你都幾夠僵喎，真係。個板我話最緊好實淨嘅，呢度幾皮嘢喺呢度。唔好問啦，錢就唔好意思啊，老細，我下次會就住嘅。咁啊腰啦，咁啊其實咧腰咧就比較 tricky 啲嘅，可能你去睇咧，其實條腰咧呢度咧係貼住晒嘅。係。咁做個工藝上面咧呢個嘢咧，其實我之前喺其他玩具度啟發翻嚟，即係但係玩家有個好處就係學到其他嘢嘛。呢個嘢咧係可以向下伸縮。咁然後咧你屈腰咧，佢係會跟住向下連動式。咁然後其實你睇到條腰係有咁多度嘅，睇得唔係好清楚，可能睇得向呢邊多啲，要調向咁樣，係谷緊弓嘅其實。係啦，轉多次。哦 ，OK。嗱，咁直腰係直身係咁樣啦，咁然後彎腰係即係前面呢個位咧係可以，佢其實彈弓縮落去嘅，咁然後上腰亦都係呢個彈弓亦都縮落去嘅，咁又係屈到大概咁樣樣啦。咁啊，即係其實可能鏡頭前睇唔係好多。但係你擺起動作嚟嘅話咧，佢就好受用。爆地啊，大佬！係啊，可以做到爆地嘅。爆地啊！我喺公司係可以成功爆地都好多次嘅，咁所以就即係溫柔對待咯，即係手板嘅嘢。咁然後咧就係講邊度好咧？咁啊呢格片咧其實係佢分咗3段嘅，3段全部都獨立嘅。因為其實咧佢呢啲可能我見人哋比較多係一片過，咁啊。你裙甲我就覺得會頂住。係啊，你裙甲啊冇理由一片過噶嘛，即係你一來你個 layer 唔靚。係啊。咁然後你就覺得喐起嚟嗰時冇動感，所以佢每一片咧後邊都係獨立有2個波珠頭插住。咁然後你可以去做一啲擺啊嘅動作啊，拉出膝關節有啊，可能呢啲膊頭呢啲會有一拉手踭。手踭下。係啦，咁個膊頭亦都有呢啲向前扭出嚟嘅關節啦。咁啊喂，我發現咗啲。你個甲嘅裏邊都有有花紋㗎，係啊，咦係有褪出嚟嘅喎個甲。係啊，個膊頭甲有褪出嚟嘅，因為其實佢係向鏡頭，我 zoom 到埋去㗎。你可以我睇到㗎，你喺嗰個膊頭甲入邊個花紋可以向鏡頭 zoom。係啊，咁樣咯，即係有啲個膊頭甲就而家係可以咁樣褪出嚟。係啦，咁佢就可以可能個膊頭仲可以拉出嚟啊。喐啊！咁啊有兩層添啊！而家見到，因為其實咧有啲師兄可能玩開呢啲玩具咧，就發覺點解我抬隻手喺度個膊頭架好似唔見咗咁樣？唔係㗎，我係會咁樣㗎，可以將佢擺翻喺上邊嘅。咁然後因為佢咪有個雙手托劍嘅動作嘅，我可以將個膊頭架擺翻上面。咁其實你成個造型擺出嚟靚仔好多嘅。咁因為其實可能有時玩其他玩具你就會即係我成日都好唔滿意就係個膊頭成個飛咗去後邊。咁啊，好似你正面睇好似斷晒橋咩都冇咁樣。所以呢個嘢如果唔擺翻喺度咧，我心係唔舒服嘅。所以我自己做就一定要做呢樣嘢啦。咁啊睇完膊頭啦，呢啲即係可能膊頭啲向外打或者向前呢啲係基本嘢啦。咁然後就可能手臂，咁就手臂大家可能關心咧，即係近年唔係好興90度手唔係好合格嘅，冇錯。加到手唔係好合格，喂，我少少手震添玩呢句。咁嗱手臂可以伸直啦，咁接到幾多咧？手臂可以接到咁樣嘅。咁其實你話人類手臂都大概係咁樣㗎咋？咁我諗我都盡咗人事㗎啦。佢係可以更多嘅，因為我有個關節可以拉出嚟多少少啲，大概多到1格嘅。咁呢個應該係我諗大家都可能合格啦，即係叫做我好盡人事㗎啦已經。咁啊呢個甲咧係可以喐嘅，咁又喐起嚟咧，其實佢因為佢本身個設定咧，佢伸直手嘅時候咧，呢個甲係會頂住佢嘅，咁所以咧我喺呢度咧係做咗彈弓㗎。咁佢咧可以完全打直隻手，咁呢個彈弓就會向內縮嘅。咁啊嗱，可能係啦，有彈弓嘅。咁啊，跟住之後咧，去到後邊啊，咁啊手臂，因為其實佢後邊呢度有塊甲好高，咁變咗你可能轉呢個水平轉呢個手咧，你係轉唔到啊。咁我就呢度做咗個彈弓嘅，佢可以縮落去嘅。咁佢縮落去之後咧，佢哋就可以向外屈手，係啦。咦，有少上面有少少干涉啊！我呢個我之後會修改啊，係啊，頂咗一頂。咁就呢啲可以縮落去啊，等佢避翻開啲位啊，係啊。咁就手指全可動就唔使
唔特別講啦呢啲。手指全呢啲已經好似反覆，而家好似係呢個 size 嘅嘢都係已經係需要嘅，其實係已經變咗係呢啲變咗唔係啲賣點嚟嘅。係啊，手指全可動係已經變咗必須嘢。冇錯。咁就手腕就都係2個關節啦，係一個波嘅單軸嚟嘅。係。咁就溫柔啲啊！我之前斷過嚟嘅手指。咁就呢個胸甲可以向前開一開嘅，點解咧？因為佢個手臂係要可以向前彎。雙手拎劍嘅動作係嘛？係啦，雙手拎劍唔使用到呢個，呢個係攞嚟做啲例如我官圖咧，咪有張好似翹手嘅動作。咁翹手就要靠呢個㗎。咁然後呢度又有塊鉸遮丑，因為你其實轉手有機會會撞。會唔會講得太仔細啊？定還是即係？唔緊要，我相信啲觀眾係會係想知道件嘢係點樣。唔好意思啊，即係可能我講得太仔細，因為自己做咧做咗好耐，覺得咪需要點都要講出嚟，係啊分享啊！即係其實我真係頂唔住。咁啊，跟住之後咧可能大髀甲咧大家有玩過啲其他啲。其實柯柏文，如果你認真去睇套戲咧，其實佢大髀甲係呢件甲唔係裙甲嚟嘅，呢件甲係大髀甲。大髀甲係啊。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你攞去做裙甲，佢喐起上嚟係比較輕鬆啲。但係我係成個係跟翻大髀嘅。咁我大髀其實可以拖出嚟。點解咧？因為其實咧，你就咁睇咧，佢呢度係全部同佢自己撞晒，因為佢好密嘅。即係睇 pat pat 就知啦。你去睇後面呢度咧，其實佢係同佢撞晒。本身你個大髀基本上唔係好喐到啊。咁變咗我呢件甲咧係喺固定喺大髀上，你可以拖出嚟，咁佢去避好多位置啊。咁然後腳又可以即係好似以前舊嗰個咁樣拉出嚟，咁佢再避一啲位置。咁其實到時候呢個後邊呢件咧，我會做翻 PVC，咁佢就即係唔會驚話你驚刮油啊，或者係撞到嘅時候，其實佢可以再褪開啲嘅。不過嗰時我做手板復件未復得好好。咁啊嗱，咁啊膝頭哥啦，係嘛？膝頭哥啦，咁啊大髀係咁上下啦。膝頭哥咧，呢邊膝頭哥好啲，因為另外嗰邊我之前唔想整爛。係啊，我成日都好唔小心。所以你其實你見到呢條片呢段我哋冇掂佢隻嘢咧，就係因為佢已經講咗好多嘢。我頭先掂咗個拳頭，我夠僵嘅呢一個啫，啱掂件嘢。係好容易爛嘅，係啊，因為手板係好容易爛，嗰啲膠好脆嘅。到時候我哋大家都知我係將我驗嗰啲人攞住自己喺度瞓嗰啲嚟。咁啊膝頭哥咁就。可能以前嗰隻就得咁樣啦，咁而家呢個係可以去到咁。其實後邊基本上係貼住咗㗎啦。咁我其實可以攞再多，不過前邊咧會破相破得好犀利。咁其實你睇一睇個膝頭哥咧，呢度係有個花紋嘅。咁佢轉嗰陣時咧，其實佢係會跟翻個形收翻去嘅。咁佢係我唔知係咪咁樣叫聯動咧，即係睇唔睇到啊？剩多次。即係其實佢係燙出嚟嘅，佢係另外一個獨立嘅一個花紋，佢係燙出嚟。咁就呢啲咯。咁然後腳腕啊，前面呢啲前掌可以喐，呢啲又係基本嘢啦。咁因為前掌咧，其實同前面呢塊甲擋得好緊要，所以我將呢個係拆咗可以喐嘅。分出塊都係甩。係啊，前面呢塊可以向前喐嘅。咁啊，有啲人成日擔心接地，接地唔使驚㗎。因為咧，其實可能有啲人買咗你麥加燈咧，呢個腳腕位咧，我而家唔敢拉嘅，因為佢瞓喺度嘅時候，我先夠膽拉。我係可以拉出嚟幾級嘅，大概9mm 到啦，滑球嗰陣時。咁然後你嗰個腳掌即係扭啊接地，你又唔使驚。9mm 其實都9mm都幾多㗎。係啊，9mm其實已經成個 cm 啦。我睇下有冇辦法拉一拉。你嗱係啦，咁就即係可能甩咗件嘢啊，係咪啊？哦，後邊嗰個係咯。所以啲樣板係要少比較溫柔啲對待。我冇黐死佢嘅。咁就我諗大致上可動就應該係咁多啦。喂，咁其實我自己去睇，我都幾欣賞所有做嘅嘢，即係嗰種點樣，因為就活動而去將啲本身有啲 design 可能係好靚，但係會妨礙嘅嘢冚唪唥都。唔係，我最欣賞係啊加成個講解可以感覺到嗰種熱血啊！即係對件嘢嗰個愛咧，即係分析得好好啊！所以 anyway 咁啊變咗出貨幾時出啊？其實而家寫就係下年 Q1 嘅，下年 Q1 嘅。咁嗱有啲人問pat pat 位 PVC 會唔會變色？其實唔會嘅，因為其實咧PVC 噴 PVC 油咧係同嗰個開油水比例有關係嘅。咁其實我哋公司咧一路都用過好多 PVC 嘅嘢，都我冇聽聞過話有啲
退色啊之類嗰啲嘢。咁就算真係他朝唔好，即係唔係咁好嘅時候，真係有機會退色啦。即係雖然我未見過。咁我哋公司係會包保養嘅，咁都 OK 嘅。咁有冇能量？嗱點都好啦，咁其實都可以照留言照問問題嘅。咁我諗因為節目時間關係，咁我哋遲啲會可能有機會都再會喺每個 TV 咁再俾人威覆翻大家。咁講埋個價錢，講埋價錢。喂，咩講？仲有個權人嘅，呢個係可以接翻喺呢度㗎。咁到時有呢件係換件嘅，係啊，唔好意思啊，時間比較長啲。咁跟住之後價錢，咁可以去翻 Three 嗰個官網度睇翻，或者 Facebook 度睇翻。咁佢就賣緊$450嘅，即係大概$3400港紙到。呢個就咁呢個就係網上嘅特別版嚟嘅，$3400到。咁你出貨期就應該係明年，即係預計係第一季啦。咁我就希望都盡早啦，即係如果可以早就早過第一季啦。咁盡量做咧，因為係啊，都開幕都需時，因為其實舊嗰隻柯柏文你睇有300零件，呢個有500幾件，即係其實差唔多。舊嗰隻會多一件件，你嘅製作嘅時間就會多一分。係啊，其實嗰啲舊化都你見到好似唔係好複雜咁，其實都4-5浸有啦，未連個大食嘅，所以其實好花時間。咁就今日係咁多啦，唔係一節，呢一節係咁多，呢一隻咁，呢一隻係咁，同埋已經有 team 差唔多去到呢一個尖沙咀㗎。咁老變 fans 等我哋會現場做個採訪嘅。係啦，多謝晒，好，拜拜，第一節咋破紀錄，300幾個睇，最高峰400幾啊！喂，我想問下你而家你個 HD 嗰個係幾錢？勁啊！你部，因為如果點啊？我好似又講得太多啊！唔緊要，因為一講咗個人係有啲興奮，你係啊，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好嘅，我發覺真係。呢隻都冇攞喎，大嚿字嘅。好啦，係。而家就出緊片。OK，跟住。因為